係你好，姐姐。係你好，姐姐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Chuniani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 31歲，你結咗婚未㗎？結咗啦。結咗，有冇小朋友啊自己？有啊，一個女，幾多歲啊佢13歲。？13歲。好。姐姐你而家喺香港邊度做嘢啊？我而家喺元朗做嘢，元朗。喺元朗嗰度照顧幾多人啊係3個人，先生太太 ？B B 幾多歲啊？啱啱出世嗰啲。哦，啱啱出世嗰啲。好啊，咁再之前咧喺邊度做啊？之前係海灣店做嘅，何文田都係喺嗰度照顧嘅，又係3個啊？都係3個，又係先生太太 B B 有幾大個啊？都係2個月。哦，2個月。咁再之前咧？之前嗰啲係照顧婆婆，照顧婆婆喺邊度啊？係雙水。上水。咁除咗婆婆，仲有冇咩人啊？一個孫，跟住1個小姐，就係嗰啲。個孫有幾大個17歲。哦，17歲啦。咁再之前咧？都係 BB 嘅，係媽 BB。哦，Twins 媽 BB 喺邊度㗎？係收馬鼻。秀茂坪。係。嗰2個媽 BB 又係啱啱出世㗎？都係啱啱出世。哦，加埋先生太太咁樣嚇？係。哦，好啊。姐姐你識唔識煮飯啊？識㗎，我識。你識煮咩餸啊？係蒸魚、煲湯啦，係。排骨、整菜單嗰啲。炒菜、炒飯都識啊？都好叻喎。好啊，咁同先生太太講再見，拜拜啦，拜拜。